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fred， 今日嚟到太子食豉油西餐。咁其實呢一頭以前都好多豉油西餐嘅，咁但係呢幾年就執下又一間，執下又一間。咁其中一間我食得比較多嘅呢，就係我身後呢個係太子道西同埋洗衣街交界，咁就有一間呢叫做海船或者海船門嘅西餐廳。咁我都唔100%肯定有冇個門字啦。咁間餐廳就已經執咗好耐㗎啦，咁而家就變咗繽紛花店。咁我記得90年代尾，佢一個 set lunch 大概就係25、26蚊左右嘅。行過幾步嚟到花園街，喺怡豐大廈嘅門口，以前就有一間叫做怡豐餐廳，咁又係食豉油西餐嘅。咁呢一間怡豐比起頭先我講嘅嗰間海船門，大概食個 set lunch 係平2蚊左右嘅。咁晏晝過嚟食啲乜呢？就係嗰啲黑椒牛扒飯啊、沙丹豬扒飯啊咁樣樣。哇！呢一間就犀利啦，仲健在啊，就係帝味牛扒。不過咁呢一間餐廳我就冇乜感情嘅，因為食得唔係好多。點解呢？因為當年係學生哥嘛，冇理由成日去食帝味牛扒噶嘛。如果佢改個名叫做第一牛扒咁啊，唔同講法喎。咁所以我而家對佢都冇乜太多嘅回憶。唯一嘅印象就係佢哋嗰個汁好鹹啊，所以除咗因為個名之外呢，其實嗰個口味都唔係太啱我胃口嘅。講豉油西餐就一定唔少得佢啦，就係花園餐廳啊。咁而家香港都周圍都有㗎嚇，佢係比較勁抽啊，咁多年都屹立不倒嘅。咁呢一間呢，就係始創中心對面，即係拔街附近嗰間啊。咁我記得喺90年代尾喺呢度食一個鐵板西冷牛扒餐，即係有埋嘢飲、有埋湯、有埋個包嗰種呢，大概就係35蚊到嘅。咁而家食翻一模一樣嘅嘢要幾多錢呢？我啱啱就睇過啦。85蚊，仲要再加1啊！咁喺我而家呢個位，如果再行遠少少，以前仲有間叫做美怡廉嘅，咁但係又係已經執咗一段時間啦。好啦，咁今日食邊一間呢？就係佢啊，名寶石呢個名都用咗30幾年㗎啦。如果有啲朋友人生閲歷係仲豐富啲嘅，可能就會再聽過另一個名，就係紅寶石餐廳。咁其實紅寶石就係佢嘅前身，據聞當時都係用翻同一個班底，然後就再改名重開咁樣嘅。咁我印象中名寶石或者以前紅寶石嗰個收費呢，就比起我頭先講嘅嗰幾間都要再貴少少嘅。咁今日就嚟食下情懷，睇下今時今日佢嗰個水準啊，或者啲嘢食就同我細個嘅時候嚟嗰個印象會唔會係一模一樣？睇下係咪50年不變啦。因為工作關係，我有時飲食都會幾唔定時。個別有啲日子又會一次過食好多嘢，個胃好容易會唔舒服。食藥雖然可以控制同緩解有關症狀，但如果想斷尾，都係要由根源去解決。Collegy Gastro Care 胃輕鬆係一個天然成分嘅長效護胃保健品，可以從根源去解決胃痛、胃酸倒流、火燒心、胃黏膜損傷、消化不良同乳糖不適等等嘅問題。佢含有日本專利益生菌 LJ88， 係專門針對胃部健康嘅益生菌，獲得日、韓、美3個國家共5項專利，多個科學研究證實佢嘅功效，只需2星期就可以抑制幽門螺桿菌，3星期改善胃酸倒流，仲可以減少胃酸分泌、修復胃細胞、放鬆胃肌肉、擊退胃脹痛。每日餐後食1至2粒，由根源徹底解決胃部不適。佢仲要冇西藥、冇副作用同唔依賴添。嚟緊4月2日，胃輕鬆喺萬寧做緊史上最抵優惠，買1盒9折，買3盒7折，平均1盒210蚊。如果你仲想食住瘦，同期 Kelo Cut 懶人鹽卡啫喱都做緊2件9折，說明欄仲有40蚊 coupon，記得攞咗先嚟入貨啦。啱啱坐低咗，俾大家睇下個餐牌先。呢個係338再加1嘅，咁大家就可以了解到咧，佢嗰個價錢上面嘅定位。跟住睇下呢一個啊，因為好多人嚟呢間餐廳係會食鵝肝嘅喎，咁可以見到佢有啲叫做鵝肝拌牛柳啊，328係跟埋薯菜，或者可以加配飯麵再加10蚊。然後咧都係有個湯啊、甜品、咖啡茶咁樣嘅。其實佢餐牌就好多嘢嘅，咁我都唔逐頁睇啦。咁啊睇埋呢一頁係有相嘅嚇，看圖識字。咁大家就可以了解到咧，佢嗰個價錢上面嘅定位。跟住睇下呢一個啊，因為好多人嚟呢間餐廳係會食鵝肝嘅喎，咁可以見到佢有啲叫做鵝肝拌牛柳啊，328係跟埋薯菜，或者可以加配飯麵再加10蚊。然後咧都係有個湯啊、甜品、咖啡茶咁樣嘅。其實佢餐牌就好多嘢嘅，咁我都唔逐頁睇啦。
咁啱啱攞位嘅時候，職員都有問我哋有冇訂窗邊位嘅，因為嚟呢度食飯咧，好多客係中意坐呢一邊嗰個窗邊位，咁啊開揚啲，有啲街景，有啲車可以望下咁樣樣。咁今日我哋就比較好彩，因為我哋係早嚟，咁所以就算冇訂位都可以安排到坐窗邊位啦。但我知道如果出面嗰個日光再收咧，咁晏少少嘅話食食下咧，應該就會係幾暗嘅呢一間餐廳。咁另外有一樣嘢要提提，因為我哋拍片啊嘛。我哋呢個窗邊位咧，佢就擺咗一啲即係紫色嘅裝飾燈喺度嘅，咁所以咧一陣間可能影嘢食嘅時候咧，就會見到有啲比較淺色嘅食物，可能就會反到少少即係紫色嘅光。咁呢個就唔係一個拍攝上嘅失誤。啱啱就上咗菜啦，咁啊首先就有包同埋就有個餐湯。呢個湯係有個名堂嘅，叫做金必多湯。佢可以話係豉油西餐嘅鼻祖，不過呢一樣嘢就唔係香港人發明嘅。佢嗰個歷史係好耐㗎啦，咁啊最遠相信可以追溯到係19世紀嘅上海啊。咁佢裡面會有啲乜嘅呢？有一樣嘢好緊要嘅就係當年啊，即係上海，又或者係好耐以前嘅香港都會有啦，就係佢會有魚翅，然後呢就會有啲雞肉啊、火腿啊、有啲蝦啊，然後就會有啲各式各樣嘅蔬菜。今時今日嚟名寶石，咁當然佢就唔會俾魚翅啦，因為而家好多香港人係唔食魚翅㗎嘛。我哋好愛護嗰啲鯊魚㗎嘛，咁所以佢就改咗用素翅。咁我哋料下今日呢一個金必多湯裏面有啲乜啦，咁都會見到有火腿絲嘅，咁然後佢今日呢度呢，就會有一啲嘅冬菇絲，咁然後有啲料下我應該見到係有啲洋葱絲嘅，咁所以成兜湯呢，就會係好傑撻撻，好多料，好似糊仔咁樣樣嘅。咁如果大家未食過呢個湯，可能就會覺得佢有啲怪啊，點解會有咁多咁中式嘅元素？咁就要講翻即係當時19世紀點解會有一個咁樣嘅湯啦，就因為當時嘅老上海就係備受一個中西文化嘅衝擊啊。咁呢個湯其實仲有個英文名，或者嚴謹啲嚟講呢，其實佢有個葡萄牙文嘅名。咁個名呢就係 Campeador， 佢嘅意思其實就真係買辦啊。買辦就真係以前一啲喺洋行同洋人做嘢或者做生意嘅華人，咁啊叫做買辦。咁佢係屬於一個即係階級嚟嘅一個資產階級。咁所以呢個湯呢，同時亦都稱為叫做買辦湯，就係去彰顯咗即係話飲呢個湯嘅人，就係一啲喺當時嗰個社會有特定地位、特定階層嘅人，就會去飲呢個湯。亦都係因為咁，所以佢裡面先至會有啲魚翅，即係當年有啲真嘅魚翅喺裡面，就係等佢有啲貴氣嚇、名貴啲、矜貴啲咁解。無論佢嗰個名係由中文改翻做英文，定係由英文改翻到中文，有啲無從稽考啦。如果有啲歷史專家可以留言話翻俾我知。咁但係咧，佢一個咁好聽嘅名嘅湯咧，今時今日喺香港已經係好難揾到㗎啦。咁佢嗰個質地係比較結嘅，我覺得佢嗰個麵撈係比較厚身一啲。味道嘅話，我覺得少少偏鹹。跟住試埋阿 Kit 嗰個湯啊，咁呢度呢，如果正常喺餐牌你就見到佢啲 set 咧係寫住有忌廉湯同埋羅宋湯啦。其實佢有個可以話係少少嘅隱藏餐單，咁就係呢牛尾湯啊，好多料喎，有啲蘿蔔粒。咁啊，肉粒都好多喎，好試下咯喎。呢個牛尾湯幾過癮嘅，裡面好多料啊，佢肉味都幾濃嘅。某本經濟期刊早排有一篇文章提到，香港嘅麵包市場一直都係以工薪階層為主，做麵包嘅人最緊要快靚正，食麵包嘅人就最緊要平。呢個現象喺香港定格咗幾十年，直至到幾年前先至俾幾間精品麵包店打破局面。中高價麵包店越開越多，香港人對麵包嘅認識同要求亦都越嚟越高。不過名寶石係玩懷舊㗎嘛，出面點變就唔多關佢事。我哋今日就嗌咗2個套餐，咁2個都係呢一度好招牌，即係好多人都會嚟呢度食㗎啦。咁阿 Kit 就點咗一個係煎鵝肝拌牛柳嘅。咁我嗰個呢，就係另一個好大嘅招牌菜。咩叫好大呢？就係因為佢嗰個碟頭睇落去係真係好大嘅。我舉高俾大家睇睇。哇喂，係咁樣啊嚇！咁我俾大家睇下嗰條骨先，因為我呢個係一個燒美國嘅牛肋骨。哇！條骨係咁大條嘅，其實呢條骨而家都仲好多肉食啊！
咁然後就仲有啲薯菜，咁其實佢可以加錢配飯啊、意粉嗰啲，咁但係我就冇加啦。好勁抽喎！菜心呢個真係好香港，仲有啲青骨，然後就仲有啲西蘭花、椰菜花，仲有荷蘭豆、脆肉瓜。嗰個調味咧就係好清淡嘅。如果100零蚊嘅豉油西餐，啲薯菜係咁樣，咁我覺得就理解。咁但係如果去到300-400蚊，我就覺得個薯菜可以做得即係精美翻少少啦，即係擺翻多少少時間或者人力嘅成本落去處理翻同樣嘅食材，咁可能就會食得開心啲。好啦，跟住試肉啦，肉就冇咁嚴格㗎啦。吉俾大家睇下先，咁樣係大概一半到啦，好大嚿啊！哇，大嚿成嚿袋啊！咁呢一個燒牛肋骨呢，我讚咗先，佢嗰個表面啊，係真係已經燒到有少少輕輕嘅燶邊，會有嗰個焦香感同埋有少少脆嘅口感喺度。咁我覺得嗰個外面嗰層嘅質地係做得幾好嘅。當我而家成嚿嘢擺落口嘅時候呢，就係佢嗰個肉嘅裡面呢比較乾，有少少鞋口咗啊。咁呢個就係嗰個食材本身，即係唔係去到最好嘅狀態啦，亦都真係喺嗰個烹調嘅時候唔係做緊一個100分，400幾蚊咁樣抵唔抵食呢？應唔應該對佢有一個更高嘅要求？咁啊，歡迎大家喺下低留言講下你哋嘅睇法啦。咁我而家就點下佢嗰個蒜蓉汁啦。咁佢哋呢度咧就重蒜嘅，嗰個蒜味好勁。咁我就試埋阿 Kit 嗰個牛柳先。咁阿 Kit 嗰個牛柳咧，頭先我哋拍咗一個 shot 就係阿 Kit 切開嗰嚿牛肉啊嘛。咁淨係睇佢切嗰嚿牛肉啊，就已經 feel 到咧嚿牛肉係落食粉揦得好勁。而家我再切都係有咩感覺？唔係好似啊，嗰個質地。牛柳係完全揦到冇晒肉嘅口感，白鬆啲蚊啦，即係我講翻，可能就係嗰啲金鳳花園嘅牛柳，大概就會係咁嘅質地。咁一般如果我去一啲豉油西餐嘅餐廳，我就唔敢叫啲肉叫得太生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嗌咗一個 medium。咁頭先實際出到嚟，我哋一擺低即刻切開佢，然後睇一睇個中間咧。佢就唔係幾5成㗎啦，即係唔係做得非常之精準。試埋阿 Kit 嗰個黑椒汁，呢間餐廳係玩重口味嘅，即係其實佢兩個汁都係個味都係比一般豉油西餐重，係勁多黑椒，係已經有即係好明顯嗰個辛辣感喺度。咁啊食埋個鵝肝啊嚇，阿 Kit 嗰個鵝肝咁嘅 size 有3片。佢呢一度嗰個鵝肝又搞笑喎，完全冇跟一啲即係有甜酸味嘅食材或者汁醬去拌翻個鵝肝喎，呢個好少見噶嘛。今日 Alfred 話帶我嚟食一間靚嘅豉油西餐，我係話貴嘅豉油西餐。跟住咁我咧一坐低打開個 menu，我就話哇，我望一望，哇啲價錢咁貴嘅，咁我就好自然咧會有一個期望喺度啊，我就諗咁應該啲嘢食咧係好唔錯嘅。我以前咧如果想食一間比較好食啲嘅豉油西餐咧，我就會即係去皇后食啊。咁我會覺得每一次去皇后食咧，啲嘢食咧都唔會太過差。仲有以前仲會去銅鑼灣金雀，係啦。金雀嗰碟細碟頭盤嗰碟魚好好食嘅。係啊，嗰個白汁嗰個炸魚仔，嗰個魚仔都係好食，有咩有懷念。頭先最後咧，仲有一個甜品同埋仲有杯咖啡茶嘅。咁個甜品就可以揀，一係要芒果布甸，一係就要個啫喱。咁我哋就揀咗各一啦。咁嗰個芒果布甸同埋啫喱都係非常之咁懷舊㗎啦。咁好唔好食就見仁見智啦。咁如果你細個有食過，就會知道佢係一種好懷舊、好傳統嘅口味，就只能夠咁樣講啦。咁頭先埋單嘅時候，我就同有位老夥計傾咗幾句偈，咁就去證實同埋去補充翻少少資料。咁一開首就講過啦，名寶石嘅前身就係紅寶石。紅寶石咧其實就係1965年就喺呢度開嘅，然後就去到91年就再轉名，就轉咗而家嘅名寶石。
咁啱啱同我傾偈嘅有2位伙計就仲犀利過間鋪，我覺得，因為其中一位喺度做得最耐嘅伙計呢，佢就喺度做咗50幾年。佢話佢係由10幾歲喺度打工，做到而家70歲啦。假以時日，如果呢2個元老級嘅員工要退休，希望老細咧可以頒翻個金針獎或者終身成就獎俾佢哋，好好表揚下佢2個。今日咧係平日夜晚，頭先我係大概6點鐘坐低啦，咁然後我食完嘅時候就差唔多8點，走嗰陣時係全場爆滿，係樓下樓上2層都坐滿晒人嘅。嗱，咁香港成日好多鋪頭又話冇人幫襯，又話生意好差。嗱，今時今日名寶石豉油西餐收緊呢一個，我覺得都算係高高地嘅價位，一樣唔愁冇生意，大把客好 buy。咁名寶石可能喺呢一班食客嘅心目中，都係有佢嘅賣點喺度。除咗一啲情懷啊感情之外，可能就係一班老伙計嗰種好親切嘅服務方式都未定。咁今日呢條片提過咁多間豉油西餐，大家又有冇食過呢？你哋平時又食開邊一間呢？歡迎喺下底留言，大家傾下懷舊一下啦。今條片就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